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到咧佛山高明呢邊揾嘢食啊。咁啊，第一站咧嚟呢個金泉小食街呢邊逛下，睇下有咩正嘢食先。Go！ 5個人啊，今日星期5啊。要一個細豆腐花。而家買緊豆腐花，佢呢度就係要細嘅，都係要凍啊。潤潤嘅係嘛？叔都中意飲豆腐花。到此一遊，係啊，我哋都到此一遊。嚟啦！我哋第一站呢間咧叫係主打豆腐花同埋呢個豆腐泡嘅。咁我哋都係點咗細份嘅啫，留肚食其他。咁細份咧各5蚊。呢個係豆腐花，哇！好滑溜嘅狀態，好似啲蒸水蛋咁樣。入口即化，跟住咧佢係加咗啲紅糖、啲薑汁落去嘅，啱啱好個甜度。呢個豆腐花唔錯，推薦。呢個豆腐花嘅精華咧就係佢呢啲薑糖，好香啊！加咗薑落去嘅話，我就覺得會比淨係糖水更加有層次嘅。嚟，好，再嚟呢個係豆腐泡，咁佢係加咗啲蒜粒，咁啊仲有啲鹹菜頭啊，都係一個比較嫩滑嘅狀態嚟嘅，吉落去就知啊，細嘅都有19咁上下，跟住佢係完全吸收晒嗰啲湯汁鹹啦，跟住有少少嗰個蒜頭嗰啲香味。咁啊出邊嘅話咧，佢又係應該係炸過咁樣，焦香，入邊就好嫩滑。咖啡奶茶。嚟啦！我哋咧而家嚟到蘇村呢個錦里街啊，係一個以錦里為主題嘅一個文創街區咁啦，有嘢食，跟住咧出邊佢仲會有一個因為喺旁邊就係江邊，所以佢整咗一個人工嘅人造沙灘咁樣嘅。我哋嚟睇下呢度有啲咩逛先 ，Go！呢度整咗一個好似風水陣咁樣嘅，養咗一池嘅錦鯉，然之後咧嗰邊都仲有得行嘅，繼續跟住好多呢種嘅塗鴉牆啊，錦鯉嘅塗鴉牆啊，狀元橋啊，呢度係。呢池咧就係叫做開運梨啊，咁佢都係白身，然之後個頭頂嗰度咧有一忽紅色咁樣，我覺得佢一點紅啊，應該叫做。茶飲嘅咖啡，咁啊可以歇下腳，可以食下小食呢度。呢度仲有一間呢個蘇村嘅行運主題遊局啊！我哋入去行一個大運先，行運一條龍，所以真係有。咁我哋從呢個錦里文化街咧，就行到嚟呢個沿江嘅一個西江啊，呢邊係，跟住係佢會有一個人造嘅七彩沙灘。咁啊，啲沙都幾白喎，有好多小朋友喺度玩。然後咧，我哋仲見到有漁船賣岸，係咪好多人喺度買嗰啲河鮮啊？去睇下啦，湊下熱鬧。哇！呢度好多喎。放完就上去加工啊嗰啲。我哋而家4點零5點啊，咁啊睇到有好多嘅漁民啊靠岸
喺度賣呢個新鮮捕撈嘅一個河鮮啊，然後哇，佢即網添喎，係啊。今晚食牛肉。我哋今日嚟高明咧，正餐咧主打就係呢個燒牛肉啊，烤牛肉。咁咧佢係用呢個炭爐啊。然後咧我哋點咗暫時點咗3份先，呢個空口油，第一次用空口油嚟做燒烤。跟住咧就係牛脷，仲有咧呢個係牛柳。咁啊佢又配咗啲紫蘇，仲點咗個菠蘿攞嚟做配菜。好嚟啊！先烤個空口油試下先，因為佢呢度係要自己落手嘅，所以你要睇住嗰個火候。哇，好靚啊！佢醃好晒㗎啦，已經有味㗎啦。整個牛脷啊！哇，吱吱聲！呢間店都好旺啊！而家7點到，已經差唔多坐滿啦。嚟都冇位啦。係啊，遲啲嚟。佢嘅牛肉新鮮牛肉到點嘅時間咧，就係7點同埋9點各一批咁啊。但係你遲嚟又冇位喎，有啲都係建議早啲嚟啦。一咁睇啲牛肉都好新鮮，所以就唔需要話特別卡住嗰個時間。最緊要係食得上。空口油啊，空口油吱吱聲，冇油啊，睇唔睇到一滴啲油落嚟？哇，好刺激啊！咁咧佢我哋係揀咗紫蘇葉嘅，佢有2種菜，一個係紫蘇葉咧，一個係生菜。咁我見大家都話包紫蘇葉會香啲。嚟，佢仲有好多嗰啲調料啊，有黑椒汁啦、蒜蓉啦、泰式嗰啲酸辣汁都有。任君選擇，先試下呢個蒜蓉嘅，跟住點少少，跟住呢個攞個紫蘇嚟包一包佢先。好嘢！哇，紫蘇葉咧太香啦，有少少搶味啊！反而嗰個空口油嗰個味俾佢冚咗少少。我試下再食一個原味啊，淨係就咁。嗰油脂嗰啲甜啊，佢帶啲甜香味啊，底味係本身有啲甜甜地啊，油脂真係好正。呢個牛花邊啊，好有食慾啊！我哋已經食到差唔多半肚啦，咁啊先講個結論先啦。我哋今晚食嘅幾種牛肉咧都好好味，而且咧啲肉都好新鮮。咁啊特別推薦呢個牛胸口油啦！哇，佢烤過之後咧，原來係可以咁甜咁爽嘅，唔會膩啊，冇你打邊爐嗰種咁膩嘅感覺㗎。呢個牛胸口油真必點，一定要點。跟住咧就係牛脷啦，牛脷都好爽嫩嘅。咁啊牛柳同埋牛花邊咧就比較上係有少少嚼勁，但係咧就唔會韌嘅，好好味，全部都好好味啊！我覺得仲有就係呢個菠蘿又係烤過之後咧，完全激發咗佢嘅甜味啊！未食過咁甜嘅菠蘿啊！正！關注探訪兄弟，吃喝玩樂冇閉翳。